各位電子材料大家好啊！今日嚟緊新4鋪紅中碼頭，第一鋪是手3鐘，好知嘅牌喎。翻嚟先咩？我自己發現嘅。知道冇寫得到嘅請進出票。係啊，我仲要係5間。唉，入隻靚牌，咁依家拖身堂。我想碰。我想碰，碰俾佢。傻子，咩傻子啊？碰。碰點？碰完9萬就接咗鬼啊！咩傻子啊？幾鐘啊？聽日幾鐘啊？好唔好分程章結束戰鬥？由紅松睇到到馬，1唔夠鐘，中咗4個，就冇位數分嘅。第2鋪。我嘅係。做乜嘢？做乜嘢？幾手都係雙中。哇！啲咩嚟㗎？你打幾錢啊？你揾呢？我唔識打啦。喊一陣。9場。牌仔喊一陣。上家打嘅都碰咯，唔知點解唔打到一手先。哇，唔影響，好靚啲痛，一拖8萬。收聲。你簽咩事？好一張過，我嘅啊嘛。多。一鋪到咯，收聲。 12鐘路啦，就每位14分。第3鋪。我唔想仔，有食唔食最大惡嘅喎。繼續起手上中，哇哦！這個收貨嗰度係為咗玄學。你哋有冇見過有啲選手真係會將一索二身碰到成日黐牌嘅？而家一個碰過之後，你啊，真係嚟嘅痛啊！好夠啊！拖住5手先，唔使拖啦，摸到8萬就係夾死鬼。哇！居然係第3隻好中，唔係點啊？翡翠俾你翻佢。多中多快樂啊！中多啲馬仲快樂。3隻咋，每位8分。到最後一鋪。哦，睇到我跟。前進都係跟嘅啦。好啊，我盡量摸隻翻。成啲狗。你都錫晒你啊！最錫你啱好。你係咪要啊？黐閪線。都可以正常啲，係碰嘅咁喎。哇！你呢個奶味好重啊！上家都紅啊，橫掂都中就任性，揀咗單條2數。呢場嘅2都幾千喎，3、6、8萬都得。我冇加糖啊，係佢啲時候撩吧。哎呀，下家碰咗我嘅自摸牌，靚過掛衣啊！仲碰咗個打過嘅2。拍上去，俾佢拍上去，送俾你。一定可唔可嘅8萬？講佢。食蛋我多。得，咁接得，會啊。
上大豬諗好啦，人哋要單調自摸噶嘛。我哋啲萬紅咧嚟啦！好，都係重新購買8分，記得關注我馬上暴富。